會着埋波衫添啊！梗係啦，順便洗衫啊！哦，唔好意思，講錯。大家好，咁啊，我係倫順啦。咁今日我哋台灣賽嗰個成績咧，咁就都非常之理想啦。咁男仔咁就3戰3勝，咁啊全程係而家目前嘅小組首名。咁兩孩子咧，佢哋今日就打咗6場波，咁就係4勝1和1負，咁係一個唔錯嘅成績。咁我自己啦，咁啊即係一啲都舊患啦，咁啊都膝頭哥咁有啲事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咁就去做一個嘅冰凍嘅冰浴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即係將啲冰啦，咁啊加入去一個嘅叫做個浴缸裏邊，係啦咁嘅情況啦。咁咧就去做一個嘅消炎啦同埋休息。咁啊試試個效果如何啦？咁呢個都係我哋平時港隊比賽完啦，即係一啲比較辛苦啊或者連續嘅賽前嘅時候咧，咁會做一啲嘅修復嘅行動。嚟凍啊，有啊，超常喺度，係啦，凍啦，凍啦，哇！會着埋波衫添啊！梗係啦，順便洗衫啊！哦，唔好意思，講錯。要必啊呢啲位，要哇！整理下先。其實唔凍嘅，你慣咗之後 OK 嘅。OK， 好，一個8分鐘嘅浸浴完成啦，咁就好完成。咁啊，希望可以有一個好嘅收復。咁然後我哋聽日嘅台灣賽繼續努力，咁就繼續支持我哋香港閃避球，好加油！